Hello，我哋今日嚟到歸仁海會所。傳說中歸仁海會所好似私人會所咁樣，唔似一個屋苑會所。我哋一齊開箱睇下究竟佢嘅設施有幾貴。事不宜遲，立即去開箱。1號有個網球場嘅，應該好少人知道係喺邊度入嘅，因為只係得住戶先會知道，平時經過都未必會覺嘅。就喺會所對出2座嘅側邊。有升降機，咁呢個升降機就可以直接落到去網球場嘅。呢個就係歸仁1號嘅室內泳池，室內泳池未開嘅，因為今日夜晚拍攝啦，所以未必會影得好靚啦。咁佢就係罕有，應該就係全元朗室內泳池最大㗎啦，就係30米，有4條線嘅。應該係最大嘅室內泳池嚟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入會所睇睇。入到會所啦，咁見到係十分之寬敞，係比其他嘅屋苑嘅會所係更加寬敞、更加大氣。貼合返去歸仁1號嗰個品牌，全部石材啦，見到每一處空間你見到係唔會好逼傑。游泳室啦，健身室，多用途嘅運動場。咁呢邊就係更衣室。再窩心啲有個家庭更衣室嘅。咁呢邊就係個健身室啦。3項貼型嘅訓練館都有嘅，女士中意嘅瑜伽室啦。呢就鋼琴室啊，2個都鋼琴室。另外仲有2個演奏室嘅，係個足球俱樂部。同埋演奏室另一個。呢個就係個室內運動場啦，比 Midtown 就貴咗嘅。呢邊就係圖書館，呢邊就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啦。呢個就0至5歲嘅。呢個就係小朋友嘅學習室，好窩心。成人組啦，就係小朋友嘅高級組，6至12歲啦。呢個就係全香港首創嘅兒童健身室。裏邊有啲小朋友嘅健身器材係細碼嘅。我哋去到就係樓上5M 層啦。首先介紹啦，呢個就係會所嘅餐廳。景觀係開揚嘅
舒服嘅，咁同埋標榜無毒味精啦。咁啊，呢邊有個品酒室，又係休憩嘅地方啦。咁新加咗有2部人工仔嘅而家興嘅品酒室。你見到咧就優點嘅空間咧，啲台凳係擺得好疏落嘅，就唔同一般會所咁樣咧擺得好逼傑嘅。議會廳咁我可以擺到3至4圍台嘅。有2間卡拉 OK 房啦，鍾意篤波嘅朋友有個英式嘅桌球室，另外隔離咧就係一個 Men's Fever。佢咧呢個系列咧就好好嘅，就每段時間咧會有唔同嘅 topic。咁啊，男士嘅可能會講 golf 啦。講樓講車咁樣咯，或者講啲投資嘅 topic， 或者係飲酒食雪茄咁樣，即係講啲 topic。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咧就6樓。6樓咧主要就有個 Lady Fantasy， 就個女士嘅，咁可以租用嘅。咁另外有個家庭屋啦，有泳池，有室內嘅空間，咁同埋有小朋友玩嘅設施。咁我哋嚟到燒烤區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關於嘅燒烤區啦。咁有6個場地嘅，咁啊全部都自己 separate， 有自己嘅爐啦，用電嘅，咁啊環保啦。咁最受歡迎係3號泊位，點解咧？因為咧都做咗少少 research。咁1、2號咧就比較細，3號比較深啲，同埋3號咧你可以睇到啦。裏邊咧，我大少少，有個打卡位嘅千秋宴，係本身又大少少啦，所以就比較受歡迎。所以勁舒適啊！呢邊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咁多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，記得揾我哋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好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